神嘅計劃、神嘅供應呢，係唔係我哋人裏面呢以為係咁樣嘅？係啦，嗎哪停止係象徵一個新嘅階段啊，係啦，就好似BB 咁樣。以色列人咧唔再係 BB 咁樣去到被餵養啦，佢去到迦南地就要點啊？享受迦南地嗰啲嘅出產啦，一個好正嘅地方。記唔記得頭先神話咩啊？係一個流奶與蜜嘅地方，即係資源好豐盛嘅地方。一班以色列人又被動嘅接受嗎哪，而家要主動嘅係點啊？要耕種，要付出，要勞力嘅。有冇當中係做爸爸媽媽嘅？你可以舉手啊！嗱，我就係做媽咪啦嚇，我自己就即係養過兩個寶貝咁去成長啦。喂，一出世啊！就當然佢唔會話要受割禮嘅，一出世你係點㗎？要餵奶㗎嘛仲有一出世嘅 BB 咧，佢大小二便都唔識嘅喎，要用片嘅喎，係嘛？咁又要去到照顧佢啦咁樣。一個人嘅成長就係咁樣成長。以色列人同樣都係啊，佢哋要去認識上帝。佢之前咧就係點啊？食嗎哪啦，而家咧佢要長大啦，佢要經歷神更大嘅祝福啦。咁所以神咧就停咗呢個嗎哪。呢個同樣都係我牧會嘅理念嚟嘅，所以我都鼓勵弟兄姊妹咧，我哋即係要由呢個嗎哪咧，要轉去咧要食糧咯，開始係啦，唔再係喺呢個天國嗎哪嘅裏面啦。可能我哋要學習要吃那地嘅出產，無論係天國嗎哪或者係吃那地嘅出產，我相信呢一個都係神嘅恩典同埋神嘅供應，所以我哋就要小心，唔好咧中撒旦嘅計啊！神突然之間唔過嗎哪嘅，有冇搞錯啊？咁你睇聖經嘅時候咧，佢哋呢班以色列人啊，包括約書亞咧，佢哋冇咁講嘅。咁而且咧，申命記咧6章11節係咁講嘅，有鑿成嘅水井啦，非你所鑿成嘅，裏面亦都有葡萄園啊、橄欖園啊，非你所栽種嘅，你吃嘅，而且係可以吃得飽足。呢個就係講緊喺呢個迦南地神嘅祝福。讓我哋一齊嚟到睇住神嗰份嘅作為，睇到上帝嗰份嘅看顧，佢嘅計劃可能同我哋唔一樣嘅。我哋 expect， 總之就繼續食嗎哪啦，咁樣可能係咁樣。但係睇到神嘅計劃，神冇因為第一代以色列人唔聽話，咁呢個計劃就 close 啊，唔係咁樣噶。神繼續去喺佢嘅心意嘅裏面。頭先嗰首詩歌講咩啊？信實嘅神，佢沒有改變。而喺呢啲經文裏面，我哋都睇到神嗰份嘅心意，神要應許以色列人去到迦南地，就會去成就呢件嘅事情。